但係哇好屌嘅影評，今日講下咧，我們不是什麼 We are nothing at all。本身呢一套咧就唔係我杯茶嚟嘅，咁但係咁啱冇戲睇嘅時候咧，咁啊睇一睇啦。所以我今日俾自己一個命題就係咧，政治不正確嘅影評仲未劇透嘅，所以就慎入啦嚇。咁其實呢套戲咧就係邱禮濤導演嘅。咁佢有即係俗稱影壇快手小導演之稱啦，為咗慳錢咧，喳喳臨咗去拍完套戲嘅。咁由以前嘅八仙飯店啊、伊波拉病毒啊，到近期嘅一個拆彈專家咧，其實我都覺得係幾有味道㗎嚇。尤其是有啲八仙飯店嗰啲咧，伊波拉病毒咧，溝片中嘅表表姐嚟㗎嘛。所以咧，邱導演咧拍親一啲重口味嘅，亦都 cross over 啲社會邊緣議題係有一手嘅。同埋今次嘅陣容有兩個 Ansons 啦，有 Mirror 嘅副隊長。Anson Kong 啦，咁佢嘅7月返歸嘅裏邊，其實我都幾欣賞佢嘅演出嘅。咁另一個 Anson 就 Anson Bean， 咁 IMDB 嗰啲你未有分數住嘅，咁但係我自己都俾到咧，真係可以7.5，甚至可能有啲人覺得更高㗎，因為逢車講機嗰啲咧，一定係中啲荷里活嘅口味㗎嘛，一定中左膠評審嘅口味嘅。咁但係我自己平衡過啦，咁我陣間先讚後彈啦嚇。讚係咩咧？其實我欣賞咧，即係邱禮濤導演啦，本身佢有一個溝溝地嗰種嘅作風嘅，即係佢唔係純粹完全政治正確㗎。咁所以今次我都俾我自己一個影評係政治不正確啦。咁佢一味向，尤其是以前嘅年代啦，你97之前咧，你百無禁忌㗎嘛。頭先講嘅八仙飯店啊、伊波拉病毒啊等等。今次套戲我佩服有好多幕係講法制，未必幫小市民，往往依法辦事係搞着小市民多，可以講到咁樣，好勁㗎啦！今次咧，請佢講到係有男嘅情節嘅時候咧，其實本身我就唔係好想入場嘅，因為唔係我杯茶，同埋有時候我驚我評嘅時候咧，好似真係畏首畏尾嘅時候咧，都評得唔過癮啊，同埋有時少少負評，啲人就話：喂，小心啊，你可能歧視啦喎。咁但係其實今次比我想象中咧，劇本就寫得幾好喎，甚至嗰啲個床戲刻畫咧，我覺得都克制嘅。咁當然啦，佢兩位 Ansons 咧裏邊真係有堅嘴嘅，我係真心佩服佢哋啦，真係專業豁出去。有影評話胡吉蘇根你問我心底話嘅話咧，我頭先講咗啦，唔係我杯茶嚟嘅。我想睇男定睇女，我情願係睇女啦，女同靚好多。如果睇靚女嘅話，我冇蝕底啊嘛。咁但係兩個男人嘅時候有乜好睇咧？坦白講我同個 friend 傾偈嘅時候，佢有嘅嘢我都有啦，係咪啊？咁我唔需要睇佢把劍啫，仲要依家係兩把劍喺度比劍嘅時候，咁冇意思啊！喺個角度即係上帝做咁多靚女，你唔睇靚女，你偏係要男，咁係你選擇，唔係我選擇啦。所以本身就唔係我杯茶，但係真係冇戲睇。阿 Zendaya 咧嗰套嘅愛情片咧，一來愛情片亦都唔係我杯茶，同埋我又瘦得滯啦，骨瘦如柴咁樣，又唔係靚女咧，我有啲引唔到我去睇，所以冇辦法。而家聽講真係邱導演咧，自己揞錢包拍嘅呢套戲，咁所以點都要支持下佢嘅。另一個咧值得讚咧就係咧，電影都拍到打工仔嗰個悲歌㗎，有一定嘅寫實元素，或者其實都幾寫實下。當中有探討都描寫到社會各個底層生活啦，打工仔嘅悲歌啦，都刻骨銘心嘅。譬如話有汗出冇糧出啦，有手停口停嗰啲啦，即係法律咧未必係保障到。起碼至少唔係立即保障到你啦，你只去勞工處啦，咁我哋好凄涼噶嘛。有時呢啲嘅情節俾我諗翻咧，就喺旺角裏邊有 busking 嘅風波，冇錯，有啲人好難聽嘅話，或者開大個喇叭咧，即係對上面嘅住戶嚟講係好凄涼嘅。但係如果調翻轉，有啲人唱得好聽，佢又冇開大喇叭咧，往往就係冇辦法噶啦，都犧牲咗一班咧，真係有藝術天分，亦都真係可以娛樂大眾嘅一班藝術工作者，冇計嘅。同埋劇本仲會探討埋咧直升機父母啊，一啲西客啊，相煎何太急咧，咁大家都係凄涼噶啦。你做客嘅時候大晒咩等等，甚至佢講到性侵嘅裏邊咧，都唔單止係受父強姦女兒嗰種噶啦。咁所以其實如果係探討社會裏邊咧低下階層嘅悲歌咧，其實呢一套都幾徹底、幾全面嘅。第三個值得欣賞就係咧嗰啲社會悲歌嘅實況咧，有成日啲笑位嚟我欣賞啊。譬如麥沛東飾演的士司機嗰下咧，係笑出嚟嘅，一定嘅因為大家有共鳴啊嘛。咁我唔講咁多，你自己睇啦。第四樣我覺得值得讚，哇！特技化妝一流，我明白點解要變咗3級片啦。即係頭先都講過啦，佢比劍嗰啲位係冇嘅，咁佢純粹係激烈勇猛嘅啫。咁
咁我自己覺得床戲嚟講係克制㗎啦。咁但係點解會成為3級片呢？好可能就係嗰個特技化妝咧係一流啊！咁啊真係欣賞當中嘅暴力美學啦，同埋啊導演都係溝片嘅代表之一啦。咁佢對血腥嘅暴力視覺嗰個追求咧係有一手嘅，所以當中嘅特技化妝咧，佢斷手斷腳啊、燒焦嘅屍首等等咧，我個係10分嘅話俾10分嘅啊，完全係追到咧即係荷里活特技化妝嘅級數。咁你話係咪個視覺衝擊好強呢？我又唔會覺得話好強，但係咧就真係俾足貨你，即係起碼咧超出咗 trailer 所有嗰個嘅視覺效果咯。即係 trailer 見到明明係好 CG 下個爆炸嚟嘅，咁但係因為你有咁真實特技化妝嘅時候咧，同埋嗰個巴士燒焦後剩翻個空空如也嘅骨架咧，嗰個嘅複刻都好唔錯㗎。所以就係特技化妝呢個位咧，我真係可以俾到10分，滿分。咁當然劇本啊，講個劇本其實我都欣賞嘅，佢有反轉位，我估佢唔到。開頭我諗住睇 trailer 都知啦，你為情是殺啊嘛，然後就要係攬炒，要大家冚家富貴。咁我可能覺得，咁都唔會好睇得去邊噶啦。同埋頭先我講咗，我唔想睇比劍啊嘛。咁但係我睇過又 OK 喎，個劇本好唔錯，尤其是阿譚耀文嗰度咧，佢有個反轉咧，我好欣賞嘅。咁我又係唔講咁多啦，咁啊鼓勵你可以入場睇嘅。同埋譚耀文咧，佢係飾演一個鑑證專家咧，成個電影咧係透過佢不斷鑑證嘅過程咧，係重組成個故事同埋案情嘅。咁呢個嘅順序加倒序嘅表達咧，我幾欣賞嘅。最後仲有一個嘅讚位咧，頭先我講咗啦，個劇本有反轉啦。有時候劇本裏邊咧加插咗一啲好真實嘅社會片段咧，引到我笑啦。同埋咧，當中有啲金句都表達㗎。你打得工嘅就要抵嘟㗎啦，打得工嘅就要捱嘟㗎啦。你捱唔到嘟，點打工咧？咁呢度好寫實啦。咁最後一個讚位就係咧，嗰啲甘草演員哇不得了，真係令成個電影升華。即係飾演咧兩個 Ansons 嘅父母咧冇得輸㗎，可以話。可能有少少位有啲 TVB 味，但係咧你都無可否認咧，佢哋超級甘草演員啦。咁 Anson Kong 嘅父母都一流喎，有阿袁富華、葉哲伯，甚至係李慧敏嗰度咧。咁我嗰一下我覺得，咦，李慧敏嚟嘅，但係我又唔係好確定，因為老咗好多啦嘛。咁但係演一個真係有毒癮嘅媽咪嗰一幕咧，哇，一流！即係嗰度真係，我覺得係影后級嚟嘅。咁另一邊廂咁 Anson Bean。寶佩如飾演媽咪嗰度啦，陳淑儀去飾演爸爸嗰個啦，葉哲伯，所以就係一紮甘草演員咧，令到成套戲升華都值得睇，值得入場支持，值得睇嘅。咁最後嚟到少少談多多趣啦，咁始終我都要引例子啊，咁有啲微劇透啦嚇，咁啊慎入啦。咁第一就係咧，我始終覺得個行兇動機咧係有啲牽強嘅，喺理智上咧，我哋未必可以接受到。當然啊，事件咧真係根據真人真事去改編或者係啟發嘅，就唔係香港，係國內一個故事嚟，嗰間附錄裏邊先再講。咁但係我自己個人認為咧，即係呢個行兇攬炒嘅動機咧，如果再改良少少咧，更加有說服力啦。嗱，坦白講，即係如果揾仇家陪葬呢啲咧，我哋係完全明白易於理解咯。但係如果你話你要攬炒，仲要連累埋啲3唔識7嘅人一齊死嘅話咧，咁邏輯上點都講唔通嘅，一種無差別攻擊都係講唔通噶嘛。嗱，坦白講，有時真係將心比己，或者我哋即係認真誠實地面對自己。有時咧對我係仇家嘅時候咧，我總係同啲友人嬉笑過，哇！我哋攬住我一齊攬炒一齊死啦！咁總係有啲對話噶嘛，係死都唔係我自己死咯，點都要攬埋一齊。咁但係點都係你嗰啲仇家嚟噶嘛嚇，或係對可能你老細嚇，或係你一啲好憎嘅人嚇。咁但係你而家唔係喎，你3唔識7嘅時候咧，點都解釋唔到。咁當然都係講翻啦，佢真實事件原型咧，真係無差別攻擊嘅。咁但係問題係你而家個故事背景之下咧，我自己覺得有啲牽強，呢個係扣分位。另一個扣分位就係啲啱啱遇着光光嗰啲咧，啲橋段可能太巧合啦，即係譬如車上裏邊竟然有你親人嗰種咧，咁我又唔講咁多。咁呢個位咧又爭少少嘅，我覺得係會更加牽動你情緒，但係又未必咁可信喎。第三樣就係咧嗰啲嘅歧視基佬情節啦。咁我用翻佢電影裏邊劇本所編寫嘅對話啦，可能有人大聲喺戲裏面大聲咁鬧死基佬。咁英文譯做咧就係 sick freak。
咁但係我想問啊，現實裏邊啊，香港裏邊邊個夠膽仲大大聲大庭廣眾咁樣鬧人啊？但鬧完人就要出手打人，冇可能啊！唔好玩啦，係咪啊？即係你唔驚俾人拍片放上網咩？你唔驚俾人哋告到你甩褲咩？係咪？但係依家電影咧就將呢個橋段咧成為差唔多壓斷蘆葦最後一根草，咁仲有2根草嘅，咁我唔講啦。咁但係呢個係差唔多尾3嘅一根草嘅時候咧，我自己覺得就略嫌係太過誇張。或者咧係編劇為咗係嘩眾取寵，擺明㗎啦。頭先我都講咗啦，分明係討好啲外國嘅左膠評審㗎嘛。咁你講真，凡係基嗰啲咧就一定入圍㗎啦，奧斯卡外語㗎啦，差唔多話贏硬嘅。咁所以依家呢個題材咧，我覺得係有野心㗎啦。咁但係咁樣寫嘅時候咧，我自己覺得係牽強，起碼唔夠寫實咯。你話你20年前都講得通嘅，咁但係你依家呢個背景嘅時候，我就覺得麻麻地啦。又或者即係我再講啦，你要係因着呢一個嘅情緒。因着你呢個被歧視，你覺得自己好慘好凄涼，被壓迫。講真啦，即係公平啲都唔係呢樣嘢被壓迫啦，係咪啊？大把嘢被壓迫㗎啦，唔通我都要咁樣係攬炒咩？譬如我俾老細蝦，俾老虎蝦，俾仔女蝦等等，咁唔通我就係要一齊炸 Q 晒佢哋咩？冇可能㗎嘛！所以個邏輯上面咧，未必可以說服到我嘅咁解，所以要扣啲分。仲有一個彈位就係咧嗰啲氣樽咯，暫時叫做。爆炸裏邊咧，以前我都同我 friend 傾過嘅，即係有啲人攞住個煤氣樽爆咁解咧。理論上嗰個樽咧已經計過晒數咧，你點爆係爆唔到個樽嘅，即係個樽都係完好無缺嘅理論上。所以尤其是嗰啲嘅氣樽咧，應該夠晒厚嘅時候咧，冇可能爆到係4分5裂嘅。係你可以釋放個氣體，然後燃燒又閃熱，但係要去到依家電影嗰種效果咧，我係質疑嘅。咁當然啦，我係需要有啲係鑑證啊，或者讀理科嗰啲去解釋一下。咁我依家係俾一個問號啦。歡迎咧屬物理嗰啲咧留言賜教。所以總括嚟講咧，即係邱導演咧，始終都係本土導演一個代表啦，亦都係溝片代表啦。所以就算今次有反駁，但係有驚喜嘅。所以如果係支持本地電影嚟講咧，我覺得值得入場嘅。我嘅評分咧大概係7.5咯。咁當然有啲好中意啲機味濃郁嗰啲咧，有機就有機會嗰啲咧，咁一定會俾到可能滿分都唔出奇嘅。咁但係因著頭先嗰啲嘅反駁等等啦，咁我就可以俾到7.5嘅。我又欣賞咧佢頭先一系列嘅讚位嘅。咁好嘅，到咗咧少少附錄時間。個原型故事咧，其實網上查翻嘅資料咧，就係1998年2月14號啊，真係情人節啦嚇！喺武漢佢哋嗰個嘅公共巴士嘅爆炸案，咁裏邊又講述到一對同志戀人厭世自盡嘅，但係要全車陪葬嘅社會邊緣悲劇。咁所以頭先我都講啦，即係如果你話係20-30年前嗰種情況，你喺街上面可能真係會俾人哋鬧做死基佬咁樣嗰啲啦。可能屋企裏邊都會俾阿爸啊鬧到，即係狗血淋頭等等啦。咁但係換咗你今天嚟講，調翻轉惡過你啦，你邊敢咁樣去鬧佢啊？所以其實喺我個角度嚟講咧，呢一個嘅故事背景咧，放翻嚟今天咧係唔寫實嘅，亦都係脫節嘅。但係頭先講一系列嘅原因啦，邱導演自資拍攝啦，有譚耀文嘅好戲嗰個反轉位啦。A.K. Anson Bean 裏邊真係激情演出喎，同埋講真開頭我認唔到 A.K. 嘅，因為佢同7月返歸個嘅形象好唔同啊。佢今次去扮一個昂直一啲嘅青年咧，有似喎，所以剎那間我認唔到佢咯。同埋有啲人都讚咧 Anson Bean 去演到嗰種柔弱咁 OK 啦。我都話我真係欣賞佢哋真係嘴愛，哇！我見到我都頂唔住。即係佢哋演到嗰種絕望嘅，咁但係咪真係要咁絕望咧？有時佢哋自己轉牛角尖嘅啫，咁但係有時人就係咁樣啦，自己轉牛角尖啦。同埋對於個同志呢個題目咧，有少少題外話就係、無論我哋視之為好平常定係好唔平常，都未必最正確。我意思唔係要50大板啊，我意思係要即係好全面咁睇嗰個事實嘅時候咧，兩個極端可能未必係幫到我哋認清楚個事實係乜嘢嘅。即係舉個例，我舉個例啫。即係以前咧做一個好恐怖嘅實驗咧，就係個白老鼠實驗嘅。即係俾到一班白老鼠喺一個有限制嘅環境之下咧，任佢哋生嘅時候咧係冇問題嘅，開頭係冇問題嘅。但係當到佢哋嘅人口膨脹咧，到係糧食危機啊、
即係開頭好似佢哋有無限嘅水源啊、無限嘅食物供應嘅時候係冇問題嘅，但係當即係人口爆炸去到某一個位嘅時候咧，佢哋就會出現有同性戀啊諸如此類噶啦。咁所以喺我角度咧，你依家人口爆炸嘅時候咧，你話有同性戀其實係啲好自然會出現嘅嘢，因為各種嘅實驗係會咁出現啊嘛。自然唔自然先，我係講嘅事實係咁樣樣。又或者以前希羅時代同性戀係好 common 嘅事，但 common 還 common 係唔係合乎道德，係應該要討論，係可以討論嘅。同埋頭先我所講嘅就係，有時你電影係美化咗嘅。咁你譬如你揾兩個靚仔咁樣 AK 同埋 Anson Bean 都靚仔嘛，你揾我拍兩個都係我嘅時候揾我同我 friend 拍咁咪即係趕客嘅啫。所以有時我哋無可否認就係電影係美化咗噶啦。咁呢個都係事實都要提出嘅原因，就咁解。仲有啲位有啲人覺得好隱義㗎，即係譬如可能係宗教自由之下，我哋如果講翻聖經，聖經好舊㗎啦噃，仲講。咁但係如果係真係相信創造原意係咁嘅時候就係咁㗎啦。咁當然咧我唔信㗎喎，冇逼我，冇錯嚇。咁但係咧，有時平心而論，我哋討論所有嗰種嘅道德問題嘅時候咧，聖經唔單止係講緊同性戀呢樣嘢嘅，總之係所有唔係一男一女婚姻以下嘅性關係，全部都係罪。即係換句話說咧，唔單止係指控咧同性戀呢樣嘢嘅，佢都係指控埋咧婚前嘅不貞啦、婚後嘅不忠啦、多人婚姻啦各方面，其實佢都係一次過講出嚟嘅。同埋講多句，聖經係反傳統、反潮流，因為當時希羅係興同性戀，但反而聖經叫人慎思明辨。當然，若真係所謂歧視，也不只係歧視同性戀，其實係一併批判所有性道德問題嘅。不過聽就聽，不起密插。即係上帝做男做女一粒一突嚇，佢有嘅嘢你冇，你有嘅嘢佢冇，咁樣先吸引啊嘛，互補不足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依家係真係要比劍嘅，咁中意比劍都冇辦法㗎。咁當然係講到去到最後嘅時候，好似有啲留言話齋，你又相信你嘅神係善啊？可能你嘅神係惡嘅咧。咁最後你就要自己揾你嘅資料，你自己追查落去，究竟嗰個係真係至善定係至惡啦？咁你最後你自己選擇咯，係嘛？咁冇人逼你啊嘛，自己去選擇咯，有一個討論嘅空間就咁解啫。咁如果你傾都傾唔到嘅時候咧，你冇可能係揾到一個真相出嚟㗎啦。即係喐下就要封口嘅，喐下就話你歧視嘅，咁點討論咧？討論唔到嘅。咁如果你歡迎上嘅分享咧，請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，多謝各位，拜拜。